去咗土瓜灣食呢個喜滿樓，訂咗7點半，仲有8點先入得。我懷疑啲人係睇完 TVB 而嚟嘅，咁我就係有 friend 食過話好食，就話要嚟呢間。咁大家都見到餐牌啦，乜叉都有得食嘅。佢似晚市就做咗2輪，咁第2輪都係 full 晒嘅。先嚟啲頭盤啦，有蝦多士同埋炸蝦鉗，2個頭盤都熱氣到飛起啊！仲要超級多蝦肉。嗰日仲嗌有啲蒸鮑魚啊、蒸帶子咁樣，帶子就蒸老咗少少，但係側跟啲粉絲就好入味，好好食。嗰日都涼涼地嘅，嗌多咗個南美糯米飯，好食夠鑊氣。跟住就嚟到個黃金龍躉啦，做得好好啊！每一嚿都有鹹蛋黃包住。再嚟就係呢個芝麻雞啦，好好食，生熟啱啱好。跟住就嗌咗老婆最中意食嘅咕嚕肉啦，做得唔錯嘅，不過肉質就可以肥美啲。最後就有個陳皮蒸肉餅，嗰個肉餅夠晒多肥豬肉，好好食啊！最後加多碟菜埋尾。